大家好，丁丁廚房又同大家見面啦，係咪好開心呢？嗱，今日丁丁廚房就帶俾大家一個好滋味嘅千島蝦球，非常之容易嘅。首先呢，就有10粒蝦，呢度有麵粉、生粉，咁開個汁呢，就要鹽、煉奶、酸奶、蛋黃醬同埋呢個千島醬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馬上開咗個汁先。嗱，開個汁呢，就要2個湯匙個千島醬。跟住呢，就落2個湯匙嗰個蛋黃醬，1個湯匙煉奶，少少酸奶，同埋最後呢，就係落少少鹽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嗱，蝦呢就非常之容易，呢度呢就攞咗少少麵粉、生粉撈埋一齊，咁就得㗎啦。大家記得啦，炸咗一次再分炸就更加脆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炸完個蝦呢，就可以撈一撈個汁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呢，就可以用個鑊嚟兜一兜佢，仲入味嘅。大家睇到係咪流口水啊？係咪好想食啊？我試一啖先。真係回味無窮，就係呢隻味啦！大家即管試下，希望大家都鍾意，正。